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小丸子嘅書包啦，咁可以講係食玩嘅，因為佢又可以玩又可以食啦，係啦，應該入邊係有嗰啲食物嘅，所以就應該呢度係有寫住食物嗰啲嘢啦，係啦，咁就而家就開封佢啦。咁咧首先就其實呢一個我可以係當係即係如果你屋企係有 Pulip 嘅或者 P 內啦，你可以擺喺 Pulip 嗰度，然之後孭住咧係真係超級之靚，同埋真係超級之變到咧好得意咯，即係覺得係啦，同埋佢嗰啲公仔啱啱好 size 又同呢個書包差唔多大啦，咁所以都係幾得意啦。咁同埋佢呢一個 size 係有隻成個手掌咁大啦，但係咧真係勁得意啦，同埋佢呢度有個鎖匙扣咁樣啦，同埋即係波圈啦，同埋有呢個帶啦，即係超粒靚咯，係嘛，超級之型啦。咁呢度咧就開封咗佢咧，即係而家係一嗰啲生果嘅糖啦。我之前見嗰個咧係一個好似係雪糕嘅糖，但係呢一個係生果，仲靚過雪糕啦。咁應該真係好好食嘅嚇。咁就有西瓜啦、橙啦，同埋有呢個嘅都係橙啦。咁同埋仲有冇咧？仲有一個嘅西瓜啦。咁之後淨係得呢兩隻款，但係有4粒啦。我覺得都幾抵，同埋入邊有個係七仔買啦，係啦，都有陣時出，有陣時唔出啦，係啦，咁我都揾咗佢好耐啦。sorry，衰咗。之後就有塊鏡啦，係啦，咁你返學都可以愛嚟用啦，然之後擺啲嘢落去都係幾方便嘅。係啦，咁我今日開封就咁多啦，希望你會中意啦，拜拜。之後就要宣傳另外一個嘅 channel 啦，就俾我貨我嚟 sell 嘢嘅，咁就係呢個 Janice CYT Shop 啦。大家不妨如果你有 subscribe 我嘅話，順便 subscribe 埋嗰度啦。咁嗰度係有嘢 sell 啦，同埋睇下有冇嘢啱你啦。咁都希望嗰度啲嘢你會幫襯下啦。咁就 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